咁啊，呢度想表達嘅一個重點咧，就係呢個位，如果加啲數據或者減咗啲數據，究竟有啲咩影響？首先第一樣嘢講翻先，就係25年之後咧，就唔會再考呢樣嘢噶啦，因為你留意翻我哋呢度嘅題目就係講緊本身有2024咁多個，後來咧就多咗一個叫2025咁多個啦。咁呢一款咧係2025之後就唔會再考噶啦。咁跟住入翻正題先，就係講緊如果佢多咗個數據或者少咗個數據，佢就係同個 mean 相差一個 SD 嘅話，係啦，同個 mean 相差一個 SD 嘅話咧，咁無論你係加定還是係減啦，都係對原本嗰個 SD 咧係冇影響嘅。OK， 要記得加嘅嗰個數據或者減嘅數據同個 mean 原本個 mean 相差一個 SD 嘅話咧，加減係冇影響，唔會影響咗佢個 SD 嘅，因為有陣時你加完一個數據或者減一個數據之後，佢嗰個 SD 又會變化噶嘛，即係例如如果你加嘅嗰個數據就係個 mean 啦，咁你個 SD 咧，即係因為個數據集中咗啦，所以你個 SD 又會細咗嗱。又或者調翻轉，如果你拎走嘅嗰個數據係個 mean 嘅話，咁個數據就會分散咗，即係個 dispersion 就會大咗啦。咁所以咧個 SD 會增加。咁但係呢度要強調一樣嘢就係，如果本身嗰個數據同個 mean 相差一個 SD 嘅話，就唔會有呢個問題。OK， 咁所以啦，你會知道加減數據對個 mean 冇影響，但係我哋呢度考多一樣嘢就係乘咗2啦，全部乘咗2。咁如果全部乘咗2，即係正常嚟講，你會諗到即係嗰啲咩所有 mean、mode、median 嗰啲全部乘咗2啦。不過你又要考慮到啦，今次呢個情況有咩特別咧？嗱，第一我哋頭先做過嘅嘢啦，就係話喂個 SD 人唔會有影響啦，係啦，加減對個 SD 冇影響。咁後來我乘咗2，只係對個 SD 咧嚟講係乘咗2啦。咁所以3係一定啱噶啦。但係個 mean 有冇改變咧？個 mean 可能會變嘅喎。點解啊？如果你加嘅嗰個數據就係個 mean，個 mean 就當然唔會變啦。但係如果你加嘅數據比個 mean 更加細嘅話，咁個 mean 會拉低咗咯。又或者係如果你加嘅嗰個數據係比個 mean 更加高嘅，咁個 mean 就應該更加高啦。係啦，咁所以咧1就唔一定啱嘅。跟住去到呢一個2啦，咁個2就係同一個情況係啦。如果因為我唔知個 median 係咩啊嘛，咁我唔知會唔會加完之後個 median 會有變化，唔清楚。咁佢問得你 must be true 嘅話，咁你一定要確保係正確啦。咁所以2都唔得，唯一嘅答案就會係3，即係 B 啦。